大家好啊！我哋係 Aussie，今集會繼續我同我朋友嘅墨爾本之旅，行程非常豐富，包括摩靈頓半島浸溫泉、Fort Nepean 行山探險，仲食咗好好味嘅意大利菜。開始之前記得撳個鐘仔 subscribe 同 share 我哋個 channel 啊！唔講咁多啦，即刻去片。我哋上集去咗 Phillip Island 睇小企鵝，睇完已經好夜啦，所以喺當地住咗一晚。我訂酒店嗰陣時已經避開咗 motel、campsite 之類，專揀啲叫做酒店嘅。點知今次呢間雖然叫 hotel， 實際上同 motel 冇乜分別，清潔程度欠佳，窗簾有泥漬，床單都唔係好乾淨。仲要我哋間房喺地下，有個落地玻璃門可以直接打開行出街，完全冇安全感啊！我哋仲要搞咗好耐先鎖得實，瞓得超唔安心啊！第二朝8點我哋就出門啦，趕搭船去摩靈頓，真係好彩揀咗搭船啊！海景靚到唔捨得眨眼，一路打卡一路等上船已經好開心啦。如果你係自駕就未必會搭船嘅，但係揸車過去沿途都有幾個小鎮可以停低行下嘅。到咗 Stony Point 碼頭同朋友會合，我哋就直奔 Peninsula Hot Springs 啦。一開始我係拒絕去浸溫泉嘅，因為墨爾本當時真係凍到震啊。香港嚟嗰位朋友唔知情，話冇所謂，但嚟到墨爾本其實都開始猶豫啦。不過揸車嗰位朋友就好堅持，所以我哋最後都去咗。我哋係朝頭早去嘅，比起我上次黃昏嚟少咗好多人。我哋一路浸一路吹水，浸咗2個幾鐘。浸完成個人好似輕晒咁啊，疲勞感都即刻減半，真心推介大家一定要嚟試下。浸完溫泉，我本身想返酒店 hea 下嘅，但2位朋友就唔肯放過我，拉我去 Fort Nepean 行山。Fort Nepean 係澳洲其中一個重要嘅軍事遺跡，入口處有停車場可以免費泊車，而且入場費全面。入到去唔想行，仲可以搭 shuttle bus 添，不過呢樣就要收費啦。我哋就選擇行上去，沿途只係見到山同樹，要行多陣先見到個靚海景。途中仲會經過一個紀念點，係為咗紀念喺呢度游水時失蹤嘅澳洲總理 Howard Holt。我哋喺呢度靜靜欣賞海景，感覺都幾莊嚴下。行咗差唔多1個鐘就到軍營遺跡啦，外面有2支大炮，入面太黑啦，我哋就唔敢入去探險。咁啱時間撞正 shuttle bus 尾班車，我哋就搭 shuttle bus 返去入口啦。揸車離開途中，司機朋友見到一個神秘設施，唔想咁早返屋企嘅佢，堅持要落車探一探。落到去就見到一堆好似廢棄咗嘅建築物，陰陰森森咁。我啲朋友仲叫我唔好對住啲窗口拍片添啊，怕有嘉賓出現啊。
講真，雖然氣氛有啲恐怖，不過呢度嘅景色都幾靚下。後嚟睇返介紹先知，原來呢度係以前用嚟隔離船員嘅醫院，防止有病菌入境。我哋又驚又好奇咁行咗20分鐘就閃人啦。終於可以食飯啦！司機朋友介紹咗一間意大利餐廳，話呢度啲侍應全部都係靚仔喎。我哋叫咗卡邦尼意粉、炸魷魚、海鮮意粉同埋蔬菜披薩，全部都好好食啊！海鮮意粉嘅番茄汁非常惹味，蝦同帶子都好新鮮啊！卡邦尼夠晒 creamy， 炸魷魚香口彈牙，披薩有我最中意食嘅矮瓜，清爽得嚟有解膩。我哋食完正餐都未夠口，要叫個甜品嚟滿足另一個胃。司機朋友想食 Tiramisu， 香港朋友同我就想食 Panna Cotta。司機朋友走去問侍應推介，點知侍應都揀 Panna Cotta。最後我哋點揀？小朋友先做選擇嘅啫，大人梗係兩樣都要晒啦。Nice。結果兩樣都好好味，不過 Panna Cotta 半碟嘅生果就酸咗少少。今集條片就去到呢度啦，下一集我哋會帶大家踏上 Yawawali 嘅品酒之旅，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啊！中意我哋條片嘅朋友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啊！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